大家好，呢個就係超級進化擴充包嘅烈慾狂火 X。呢個呢，因為已經完咗豬子個年代，嗰個係啦，所以呢，而家呢變咗超級進化啦。好，今日呢，我哋有我哋嘅特別嘉賓嘅，就係呢隻我喺日本抽嘅1000円扭蛋，咁而家有派上用場啦。咁今次呢，亦都有我哋嘅超級噴火龍 SAR 物同埋 MUR 嘅，咁我哋事不宜遲，開箱啦！選切一張，2、3，喂，咁快就嚟咗 R 咯喎！好快就嚟咗我哋嘅 R，一、2，好嚟啦！問卷先，真係普通 U 啫，好冇 SR 噴火 SR 就好啲咯，係 R 閃，一、2，R 閃，超級噴火龍俾運氣我先。R 閃道具，佢變咗呢個 Switch 嘅遊戲咯喎，寶可夢傳說，好嚟啊！AR，睇下咩屬性嘅先，草屬性嘅係邊個咧？哦，原來係都靚噶喎，其實呢隻草蟋蟀係啦，靚嘅。小光嘅 SAR 都好噶，R S，睇下先，哇呢條邊唔得，冚牌先，唉，好啦，再快少少啦，好驚喎。普通 U， 1、2，冇普通 U， 好啊 ，MUR 同埋 SAR 都好靚噶，見到條邊喎，哇！嚇死！我仲以為係 SR 添，好彩係 RR 啫。我哋嘅主角啊，超級噴火龍啊！俾啲運氣我先，俾啲運氣我先，咁樣幾似喎。俾啲運氣我啊！好，噴火龍嘅加成，多啲運氣我咧。呢張又係唔想要嘅 SR 啊，同 SAR 啊，唔想要嘅地有 SAR 啦，但係亦都有好多。咁啊，希望係牌嘅，我哋睇下啦，冇啦，係啦，冇嘅，我哋今次呢個盒 R 都冇問題，冇嘅，超大冰淇淋，又張銀閃啫，仲以為勁卡啫 ，AR，哇，好可愛，好 Q，好似上個卡包超級勇氣，唔係超級沙奈朵咁樣嘅，係啊，佢個 feel 好似咯，1、2，冇嘢，好特別，希望有我哋嘅爆配啦，係啦，R 小夢
夢妖魔啊，呢隻係實用卡嚟嘅。OK， 好 good， 抽噴火龍嘅啫。好冇啦，白卡，幾靚嘅啫。今次就係抽實用卡。嗱，實用卡出嚟，鯊魚 OK 嘅，鯊魚 OK 嘅，鯊魚啱啦，估啱咗啦。鯊魚 OK 嘅，鯊魚 OK 嘅，鯊魚好嘅，鯊魚實用嘅。好，準備1、2、3，哎呀！哇！呢張幾靚，睇下卡嘅反閃，幾靚嘅係啊！又係呢隻，唔想再見到佢啦。好，冇嘅，白卡。會熬閃啫，萊希拉冇啊！我哋抽黑龍白龍嗰陣時抽唔到佢噶，係啊！而家出現 R 閃，好1、2、3個 R 閃 ，OK 繼續。最後又係佢啊！第一陣間 SR 抽唔抽到佢就睇呢隻噴火龍喺幫助我嘅運氣啦。我哋 AR 仲爭幾張？1、2、3、4，冇啦！最緊張嘅時候嚟啦！希望咧我哋呢張咧，睇先冚實先，好驚啊而家！我想睇下咩屬性嘅先，冇屬性哦。其實靚喎嗱，好過其他，好過嗰啲咩火焰鳥啊，嗰啲咩鯊魚啊，好過咩嗰啲帝牙呢個啦。但係最好嘅都係超級噴火龍啦。咁今次就好遺憾抽唔到佢啦。好，到我哋今日嘅講解係今日我哋嘅戰績啦。首先呢，我哋 R 閃係有我哋嘅帝王拿波 EX， 仲有我哋嘅超級噴火龍 EX， 跟住就係我哋嘅夢妖魔 EX， 跟住仲有我哋超級巨牙鯊 EX， 然後就係我哋嘅呢隻好可愛嘅AR， 跟住就係來電汪 AR， 然後就係鬥蟋蟀嘅 AR， 然後就係呢個嘅燃火能量 SR， 然後最尾就係我哋嘅超級長兔耳SR， 係啦，咁今次抽唔到噴火龍，擺隻噴火龍，抽唔到噴火，擺一隻噴火龍出嚟，但係抽唔到噴火龍。咁好啦，下條抽卡片見啦，拜拜。